大家好，我係阿 Fred，多謝華山邀請我今日去分享下我創造修心圍棋嘅經驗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捉圍棋嘅喎。咁圍棋咧自古以嚟咧就係中國嘅四大文藝啦，一向以嚟都係修心養性嘅工具。同時咧，現代人純粹係用嚟比賽喎，大人咧就比賽攞獎金啦，小朋友咧就比賽攞獎杯。我覺得咧咁係遺失咗圍棋真正嘅意義嘅。咁所以咧喺舊年11月咧，我開始有個諗法，我想搞一個課程，將學圍棋同埋睇自己結合，令到啲人咧享受圍棋之餘咧，可以藉住課程提高對自己嘅覺察啦、善用情緒啦、提升人際關係、團隊合作等等。咁我喺設計呢個課程嘅時候咧，我個諗法咧最重要係用家本位，要令到佢覺得咧圍棋係容易學嘅、好玩嘅，並且咧可以學習到有效嘅工具咧，幫助到自己，令到自己提升自己嘅幸福感啊！所以我同我嘅團隊設計咗一個獨特嘅產品，一個修心圍棋套裝，專係俾初學者嘅，有住獨特易上手嘅玩法，達到以上呢個目標。我哋仲設計一個自家嘅心靈工具，叫做圍棋3問，等佢哋咧可以喺捉棋嘅過程去支持自己成長，提高對自己嘅覺察，等自己嘅心靈能夠蛻變，而且配合線上書啦、YouTube 頻道啦，令到參加者感受到用家為本 （user friendly）。係開班之前咧，做啲免費嘅 Zoom 嘅分享會，同埋免費嘅體驗工作坊，先吸納一大班對圍棋同埋修心養性有興趣嘅潛在客戶，令到佢哋咧體會或者體驗到圍棋嘅樂趣，同埋藉呢個圍棋提升自己修心養性嘅價值。只要佢哋感受到當中嘅價值咧，就會有人參加課程㗎喇。而且咧，課程要分階段嘅喎，由淺入深。初階咧主要係學習覺察自己、善用情緒；中階咧就學習與己和、與人和、與天和，創造成功嘅人生；高階咧就係 train the trainer，培養一班志同道合嘅夥伴，一齊去拓展呢個夢想。呢個設計咧就令到有興趣嘅人不斷進心，不斷為佢哋創造價值，增加歸屬感。將藉住圍棋提升自己，成為佢哋生活嘅一部分，咁就會吸納到一班好認同呢個理念嘅客戶。佢哋咧就好似課程嘅代言人，因為收到價值，佢哋就會主動邀請推薦身邊嘅朋友參加，令到課程咧可以薪火相傳。以上所做一切咧成本唔高嘅喎，修心圍棋套裝個零本成本都唔高。最主要係付出時間心機去設計啦，人手去製造啦。參加者收到呢個套裝之後咧，就覺得好靚、好有心思、好獨特、好中意。線上書啦、YouTube channel 啦、Zoom 啦、免費工作坊啦等等啦，其實成本都有限嘅。另外喺自在社學習到而又好重要嘅就係 teamwork 啦。我自己本身都好多盲點嘅，所以我選擇有 partner 嘅諗法咧，往往同自己唔同喎。一定要學習謙卑，因為自己睇唔到自己做得唔夠好嘅地方，亦因為我最唔中意 partner 嗰個點子咧，往往就係客戶最中意嘅地方。呢個就係 teamwork 奇妙嘅地方。唔同嘅客戶有唔同嘅需要需求，只係出自自己一個腦袋咧，可能只係滿足到一小部分嘅客戶。所以咧，要學習尊重 partner。百花齊放，讓佢都創造佢嘅成功，團隊贏，我都贏。咁咧就講下咧修心圍棋嘅收生情況喎。咁我哋咧係3月14號咧就開咗第一班收費課程，40人嘅，好快滿咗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喺4月24號咧就開第2班，同樣係40人，同樣都滿咗喎。咁咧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已經計劃緊開第3班，喺6月17號開第3班。而家宣傳緊，收生都係理想嘅。咁以上就係初班啦。咁我哋開完初班之後咧，就俾初班學員咧開中班。咁中班咧，我睇5月30號咧就開始啦。咁報名咧都好理想喎。咁所以咧，零成本創業咧係 work 嘅，只要有理想、有 passion、清晰嘅定位。以客戶為本，為佢哋創造到價值，再善用 teamwork 咧，好容易會創造到成功。
喺度咧祝福大家創業嘅路上、修行嘅路上，祝福大家利己利他。多謝。